好低一流啊！雞蛋餅，攞嚟點個 B 仲靚啊！我個仔好中意食係個鹹蛋酥嘅。食幾句啊！古就呢個嘢買少見少就係咁樣咯。一流喎，真係。我哋堅持係手工做第一個，同埋堅持嗰啲舊嘅材料啦，即係以前嗰啲配方堅持老豆以前留落我哋配方咯。係，炒住好咗啦。豬嘅係嘛？
中意佢嘅蛋撻啊，係啊，葡撻我好中意葡撻，喺葡撻一流啊！嗱，居呢一位咯。白都冇知嘅啦，都唔好啦，白。葡撻好抵食嘅，因為嗰啲係攞豬油皮去做嘅嘢，好靚，好鬆化，好傳統。撻料啊！嚇！邊十？我买蛋挞4个，然后其他的我要餐餐。雞蛋餅係我老豆開始做嗰陣時咧，佢自己創咯，慢慢去創咯，慢慢去改良咯。有啲咧係攞一個蒸籠去蒸出嚟嘅蛋糕，嗰啲係偏硬啲嘅。我哋呢個咧就偏脆嘅，呢個係攞嚟烘，唔係攞嚟蒸，所以係有區別嘅。啊！拉出嚟，OK，拜拜。每一日其實做唔多嘅，係100罐左右嘅啫。因為人手嘅嘢有限啦，請多啲人係另外一問題啦。要做到好嘅嘢嘅問題啦。係啊。係咯，因為我呢啲靚仔跟咗10幾年，咁樣佢都有水準咗已經。相信佢啦。雞蛋餅，雞蛋餅嘅口感咧就比較脆口啲，攞嚟點個 B 仲靚啊！呢個蛋餅係由蛋糕去做成嘅，就有呢個蛋糕啦。等下切出嚟再烘翻，啱，所以好多工序，好多步驟咯。
燒爆一流喎！我個仔好中意食佢嘅鹹蛋酥嘅，佢鹹蛋酥一流喎！呢啊，我哋個福同埋緊啲啊！幾多隻？一隻叉燒酥，落得大家。簡單雞啊！呢個焗邊會收幾耐？可以2個月。我兩啊，你慢慢食啊。多一罐。得1罐咯，好，3罐咯。所以可能係
一定要擦兩擺嘅，一定等佢上色嘅。唔係嘅話，佢會係黑嘅，放出嚟 black 咁樣。裝一層一層啊！咁先鬆化。老闆娘，我哋啊，差唔多做咗50年咯。以前我老豆係做門市喺茨廠街，咁我哋係做批發，喺呢邊嘅地方做批發，所以好多人唔知呢個地方係知道茨廠街啦。所以就我老豆退休咗之後，咁樣就之後啲人咧就翻嚟批發呢度咯，係咯。係咪嗰個？要嘅傳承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呢啲係食物嘅嘢，第二個係文化嘅嘢咯。古舊呢個嘢買少見少就係咁樣咯。啊，加上我哋而家係現做現賣，更加少。係咯係咯。呢套書係用這個是有的，是的。那個我在寫的效果，效果冇睇。歡迎你哋嚟到華盛頓餅家，拜。